唔知大家喺幫老人家餵食嘅時候，餵嘅時候佢又好似吞得唔好啦，又容易啜親呢？我哋留意下今日呢條小視頻啊！而家咧示範一個錯誤嘅方法，喺飲食嘅時候個老人家昂高咗個頭嘅話，咁就會好容易造成老人家近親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示範一個正確嘅動作，正確嘅動作係需要幫個老人家預備佢嘅姿勢先嘅。預備嘅姿勢咧就等個老人家坐前啲，個枕頭放低少少。然之後盡量個老人家可以烏前就烏前啲。我哋正常人食飯都係需要向前傾嘅，我哋嘅舌頭啦，同埋我哋嘅食道啦，都會運作得順暢一啲。我哋就試下喺呢個姿勢，個護工咧幫個老人家咧去餵一啖湯啦。咁另外一方面要注意嘅咧就係個老人家究竟食到乜嘢質地嘅食物啦。有啲老人家可能可以食到流質，有啲嘢咧就需要食到糊狀。咁食乜嘢質地嘅食物咧係需要經過專業人員嘅評估嘅。咁經過評估，再加埋我哋一個良好嘅姿勢同埋方法去幫老人家餵食，就可以避免近親嘅風險啦。